我是五号吕慧仪 Connie， 志愿是成为一位代表香港的亲善大使，宣扬香港文化。两位师爷你哋好 ，Connie 你好，好想睇下你泳装得几多分，睇下高唔高啊，37分先。我哋睇一睇评判，俾一俾呢个泳装美泰分，唔该五位评判。41分，嗱系咪啊？哇，系咪啊？又多，系咪啊？又多四分。我都话成日啲分数唔准噶啦，唔知点解跳错添。點解跳錯啫？人哋攞唔到41分。哇！睇下問答題係咩啦？大佬，大佬識唔識咩叫大佬啊？我哥哥咯，咪就係咯。咁你慢慢講啦。咁我諗第一時間我就諗起我哥哥，因為我哥哥係一個同屋企裏面同我關係好親嘅人啦。咁佢好錫我啦。咁同埋之前我同佢一齊去埃及啦，咁我唔舒服，佢又好照顧我啦。咁然後爹哋媽咪唔喺身邊嘅時候，咁我發燒喎，上唔到飛機喎，咁我哥哥都好照顧我。得啦得啦得啦，仲有咩咧？仲有咩咧？除咗真嘅哥哥之外，仲諗到咩大佬啊？咁我諗第時如果當選咗香港小姐嘅時候，去到外國宣揚香港嘅話，咁我會諗起四海之內皆兄弟，咁個個都可以係大佬啦。哇！依個就真係諗唔到喎，我都諗唔到啊！去到度度都叫人大佬，四海之內皆兄弟，哇！冇問題啦，即刻。但係見到啲評判點啊？大佬，大佬都分啦，俾佢啲分啦，唔該。大佬，四海之內皆兄弟，好，大佬睇下啲分數先。哇！73，依個大佬真係得啊！未啊，78先係啊，都話俾你聽係顏色不同啊，俾足我37分喎，真係恭喜曬，恭喜曬，四海之內皆大佬，多謝你啊大佬，我係13號嘅陳欣薇 Amy， 志願係成為一個成功人士同探索世界。你好啊！你穿到呢泳衣走曬走曬位啊！但係佢未揀問題先，我先睇睇評判俾咩泳裝美泰分先。唔該，五位評判。哇！41都好啦，好嘛？雙冠軍嚟嘅喎，如果淨係睇泳裝嗰個美泰已經。Family。咁中文就譯係家啦。咁如果你係讀 family 啦，就 I am family。咁自己就本身係好中意傳統嘅家啦。同埋 family 呢個字咧，其實係提我一個奧運，好似2006年嘅 Winter Olympics， 因為好似成個 map 嗰一樣，如果你好遠睇咧，就好多筆畫啦。咁2006年 Winter Olympics 時候咧，就有一種中國嘅figure skating winner 係贏咗嗰個silver medal。咁其實呢個咧就提點我，就係中國人嘅奮鬥力同埋嗰個努力嘅精神咯。Family 都諗到咁多嘢，你好中意滑雪㗎？咁你知第二個滑雪嘅 Olympic 喺邊度啊？北京。北京。哦，那個是2008那個是 Olympic 那個。其實我們給你看最想的就是 Family， 我們很想宣揚就是什麼呢？就是 Father and Mother I love you。 這個是你說的。Thank you。 好了，我們看看評判給多少分。 Amy 呢？82，即是41加41。哇，都很厲害的，即是美貌與智慧的。當然啦，真的果然是哇熱辣辣的。我是15號周家偉 Janet， 志願是成為傑出及成功的企業家。Hello， 師爺你好。你好，緊唔緊張啊？有少少。係啊，最後一位啊，睇下你啲泳裝嘅分數，你就唔使驚啦，一定好高。犀唔犀利先？44大頭喎！依件衫好難著得靚啊，都有44，真係難得，唔使抽啦，得一條啫。啊！你就最特別啦，又中又英。阿 Sir。阿 Sir，OK。你諗起乜啊？阿 Sir， 我諗起差人啦。係。咁差人喺香港係重要啦，香港稱呼差人嘅。啊，都個個都叫阿 Sir 嘅，好特色嚟嘅。咁阿 Sir 就係幫香港市民維持治安啦，咁保護市民啦。咁除咗警察之外咧，我仲諗起你諗起呢度個阿 Sir 咧點啊？或者阿 Sir 嘅相反詞啦 ，Miss。
Miss 啊 ，Miss Hong Kong 嘅 Miss 咯，咁即係代表我哋十六位香港小姐係啦。係啊，咁你讀書啲先生你有冇叫？阿 Sir 喺加拿大冇，我加拿大唔用呢啲嘅。咁代表香港小姐咧，我就希望我哋十六位香港小姐，如果得到獎之後咧，就好似阿 Sir 咁偉大咁，好似 hero 咁樣啦，就幫香港宣揚。香港的法治非常之好，愛心啊嗰啲。但喺 TVB 咧，任何一個人睇到我哋都會諗到六叔阿 Sir 噶。呢個係你，因為你都未入嚟，要贏咗先入到嚟啊嘛。好，我睇下評判俾個問答分係幾多？既然呢個泳裝分係大曬頭啦。好，78分。78分，都係非常之高分㗎。